上集咧，我哋就從崔博士嗰度了解到自己有冇患腎病嘅風險，而佢亦都教咗我哋一啲相應補腎嘅穴位，想重溫翻可以睇翻呢一度。而今集咧，我哋最主要係講翻飲食嘅控制。三高嘅人士咧係特別容易有腎病嘅喎，所以想從中醫嘅角度了解一下。今集我哋一齊問問崔博士。Dr. Choi，我又想問一問啦，好多人咧都係其實好驚洗腎呢樣嘢。咁喺中醫嘅角度咧，其實有冇方法咧係可以逆轉呢個腎病嘅咧？中醫咧就係處理呢個慢性腎衰竭，我哋咧分開咧，佢有所謂本虛，就佢本身已經虛弱咗。另外咧就係標實，就有一啲咧症狀啊，或者係一啲情況表現出嚟咧，或者一啲比較明顯嘅問題睇到嘅。咁我哋喺臨床上咧就結合呢兩個情況，然之後進行咧就辨證施治嘅。嗱，先講本虛先啦。有邊啲本虛咧？最常見嘅就係脾腎氣虛啦。脾虛嘅人啊，梗係咧冇胃口啊，好攰啊，大便散散爛爛啊，容易水腫啦。氣虛梗係唔夠氣啦嚇。咁因為呢個同腎有關噶嘛，所以就梗係腰酸背痛啊，或者夜尿多呢啲情況出現噶啦。咁我哋咧就健脾補腎咯，同埋咧要補氣咁就針對呢個咧就係脾腎氣虛嘅症型啦。再進一步就叫脾腎陽虛。一講到陽虛咧，就梗係咧就係怕凍嘅。之前所說個人咧就係比較怕凍，咁咧亦都有咧就係脾虛腎虛嘅表現啦。啲面色咧一係咧就係白晒晒，一係咧就黑掹掹。好多腎病嘅人咧就係個面色黑嘅，因為咧。黑就屬腎嘅顏色嚟嘅，咁呢個咧我哋嘅治法啊，點樣針對咧？就係溫補脾腎啦。第三個咧就係氣陰兩虛啦，就係唔夠氣啦，唔想講嘢啊，個人攰賴賴啦，手心又會有啲熱啊，咁有時會口乾啊，個人悶悶煩煩，都係主要有腎虛嗰啲腰酸背痛啊，耳聾耳鳴啊，就係水腫啊，尿多啊或者夜尿咧好密啊。咁有時咧，甚至咧又出現咧少尿啊等等，咁呢啲咧就去到比較嚴重啲嘅氣陰兩虛啦。但係咧，Dr. Choi，我又聽人講咧，腎病嘅人咧好多時咧都有貧血嘅情況喎，究竟點解咧 ？Frankie 頭先你問得好喎，咁的確咧嗰啲慢性腎衰竭嘅病人，病情發展到某一階段咧，就會出現貧血啦。咁貧血咧就係面色蒼白啦，冇血色啦。咁正咧頭先啱講呢個氣陰兩虛啊。呢個症型咧就差唔多係喺呢個階段啦。咁為咗針對呢個問題咧，我哋就要益氣養陰啦。嗱，講開本虛咧，仲有一個症型咧，就係叫肝腎陰虛。呢一個症型咧，似乎咧同嗰啲高血壓、肝陽上亢有關嘅。咁個病人咧會容易咧覺得頭暈頭痛啦，即係耳鳴眼花啦，咁心煩啦，隻眼又乾啊，咁口又肝啊等等咧，咁我哋嘅治法咧就係潛肝平陽咁咧就係滋補腎陰啦。我哋啱啱講完本虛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有標實嘅情況，即係話有啲實際嘅症狀咧係明顯表現出嚟俾我哋睇到嘅，包括係濕濁啦，身體有濕濁咧，逢係濕咧就即係令到我哋胸口悶悶頂頂啊，咁咧就係成日咧就係想嘔啊。咁咧有時咧個口咧就口淡淡，但係黏黏膩膩嘅，呢啲都係所謂濕濁。咁我哋咧就要化濕除濁啦。咁第二咧就係有啲濕熱，濕熱咧可以分兩部分。如果喺我哋中間地方脾胃地方濕熱咧，咁我哋咧就好容易咧就係會成日咧有啲氣啊，因為有濕濁咧就好容易咧有口氣啊，咁令到我哋咧成日覺得脹悶悶嘅。下半身啦，下焦有濕熱嘅話咧，我哋通常咧就會出現咧啲小便咧唔暢順啦，或者咧就係黃黃赤赤啊、尿頻啊、尿急、尿痛呢啲咧就相當於咧嗰啲尿道炎嘅表現症狀嚟嘅。咁我哋嘅治法咧就係清理濕熱啦。如果你真係有下焦濕熱，如果你上焦有就係和中化濁啦，將佢咧嗰啲濕濁除咗去啦。有時水氣啦，咁因為腎病嘅病人咧好容易咧就出現咧水液代謝紊亂啊嘛，咁咧啲水會留喺度，留喺身體咧就腫咯。
所以面啊、手腳嘅，甚至全身咧都浮腫啦，甚至再嚴重啲就胸水啦、腹水啦，咁我哋就要利水消腫啦。咁另外咧就有啲血瘀啦，中醫有講法，久病必虛，久病就必瘀，仲有久病日腎。你病得耐咗咧，個腎一定受牽連嘅。有血瘀嘅話咧，就會點咧？咁血瘀咧就係面色咧灰灰暗暗啦，口唇啊嗰啲紫紫金金咁樣啦，咁同埋咧就伸下條咧睇下咧有啲淤血啊、瘀斑啊，咁啊腰痛嘅時候咧就成日咧痛埋一個位嘅，譬如個腎嘅位置啊，咁嗰啲地方咧成日腰痛嘅，夜晚又痛得犀利啲，咁我哋咧就需要活血化瘀啦。最後一個標實嘅問題咧就係乾風，逢係有風咧就啲嘢喐啦，所以我頭暈頭脹啊、頭痛啊，咁咧啲手腳會震啊，啲肌肉咧亦都會咧有震動啊，同埋咧就好容易抽筋。咁我哋呢啲咧就要鎮肝息風啦。我哋現代醫學所出現嘅嗰個慢性腎衰竭咧，好多時候咧就係因為嗰啲腎小球咧一路破壞。不過呢種破壞嘅情況咧就唔係話一次過冚唪唥咧一刀切彎晒嘅，而係咧慢慢嚟嘅，漸進式嘅。喺目前嘅現代醫學情況，我哋只能夠觀察住呢個過程。我哋中醫咧就通過咧辨證論治，同埋咧係通過中藥嘅調理，相信咧有機會咧將嗰啲損壞嘅腎小球嘅單位咧將佢穩定，尤其是咧嗰啲損害輕微嗰啲咧，我哋咧穩定咗佢，或者甚至有輕微嘅，令到佢回轉，從而令到呢個腎病咧就唔會再惡化發展落去。所以咧有腎病嘅朋友咧都唔使特別太擔心嘅，中醫咧都有啲方法咧可以幫大家穩定呢一個病情嘅。咁我又想問下啦，以 Doctor 崔咁多年見到嘅，有冇一啲 case 可以分享俾我哋知？有啊，我見過咧，年紀咧都70-80歲㗎啦。一個女士咧，佢一發現嘅時候咧，就已經咧就係腎衰竭第4期。咁醫生咧就建議洗腎，佢嘅肌肝咧已經係3-400之間，相當高。咁佢個腎小球濾過率咧亦都係好低嘅，大約咧就20。醫生就建議咧最好洗腎啦。咁都70幾80歲啦，佢好似嗰陣時79歲，咁梗係唔願就去揾中醫去尋求中醫嘅治療啦。咁一路食住中藥，見到佢咧經過咧接近10年啊，個病情都穩定。咁有時返醫院覆診咧，啲醫生仲讚佢叻女啊，婆婆一路保持啦咁樣。咁咧我又聽人講咧，食中藥咧會係嗰個鉀離子係好高嘅喎，咁咧對腎臟咧一定有一定嘅傷害性嘅。咁其實呢一樣嘢咧係咪真嘅咧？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每日都需要一啲鉀嘅。我哋中藥咧開方用藥其實係有一啲規範嘅。咁我哋咧藥嘅劑數啦，同埋咧每劑藥入邊嗰個中藥成分嘅用量同埋比例咧，我哋咧都會有藥典咧規限住。通常如果按藥典指示咧，都唔會超標，亦都唔會出咩問題。反而咧，坊間有好多咧所謂咧生草藥，呢生草藥咧就係喺藥典咧，甚至有時咧都冇乜詳細記載，甚至冇記載。而長期咧食用呢啲咁嘅生草藥，反為對腎咧係有問題啦。其實講翻中藥嗰個含鉀嘅情況，其實大部分嘅中藥咧，佢含鉀嘅量咧都係每100克入邊有450毫克到500毫克之間嘅。咁大致上咧，同我哋嗰啲蔬果蔬菜尤其是咧嗰個含量係相若，差唔多嘅。亂食藥咧，或者食多咗藥咧，其實都係患腎病咧其中一個主要嘅因素喎。聽人講嘅咋，食多咗血糖藥或者食多咗降血壓藥，都會令到呢個病情惡化。其實係咪真嘅咧？需要洗腎嘅。咁其實呢種講法係一個謬誤嚟嘅。咁相反如果你有血壓高，有即係糖尿病，你唔食藥，你反為令到個病情咧係惡化，最後咧你先至損害到個腎。咁咧嗰陣時可能就要洗腎。但係咧另一個情況就係話，有啲人咧為咗貪方便好多時候咧就亂食藥，尤其是咧嗰啲上班一族啦腰酸背痛咧就食下啲消炎止痛藥，咁依賴咗呢一類咁嘅藥物。如果你長期都係咁樣食呢啲咁嘅藥，咁亦都唔去留意自己身體嘅變化，或者驗下血等等，睇下個腎功能有冇損害咧，
反為咧容易出事。所以咧建議，如果身體有毛病啊，經過好多長時間嘅處理都唔能夠改善嘅，最好咧就係揾醫生睇下出咗咩問題啦。咁如果係喺中醫嘅角度咧，有啲乜嘢嘅食物啊，可以建議俾我哋咧？如果想話咧預防啊，或者咧對於你嘅慢性腎病有啲幫助嘅食物，咁我哋建議咧就多食一啲咧，就譬如話係澱粉類嘅食物啦，尤其是啲粗糧啦、麵粉啊、淮山啦，同埋啲新鮮蔬菜生果咧，富含維他命 C 啊、核黃素嘅，咁呢啲嘅食品啦。咁因為咧呢一類嘅澱粉質食品或者咧糖類食品咧，食咗之後，佢經過我身體嘅代謝咧，就會產生咧水同埋二氧化碳，就唔會對我哋嘅腎咧造成一個負擔。咁另外啦，如果發現你尿量係少嘅，譬如每日少過100毫升啦，又或者咧發現鉀高咗，咁就梗係選擇一啲咧含低鉀嘅食品啦。咁咧，我又聽過有人講咧話有幾種食物咧，其實都有啲幫助喎。例如大蒜啦、蘆筍啦同埋綠茶啦，呢幾個食物係可以清除身體嘅重金屬同埋排走尿入邊嘅毒素嘅。咁究竟係唔係嘅咧？其實咧就係你驟眼睇落，呢啲都係有益嘅食品啦。譬如大蒜啦，佢健脾胃啦，佢咧就係可以咧殺菌啦，就係解毒啦。咁我哋食大蒜咧，好多時候咧就令到我哋嘅脂肪咧都會降低，血管入邊嘅膽固醇三甘油脂咧都會咧係某程度咧係降低。總嘅嚟講咧，佢對我哋嘅心血管對於血壓呢啲咧都係有幫助嘅。咁間接咧對於個腎咧都係好嘅。咁所以係值得選擇嘅食物之一啦。蘆筍咧，亦都有即係文獻有資料就講話食個蘆筍咧係可以咧就清除我哋嘅腎臟結石啦，亦都可以增加咧腎小球嘅濾過率，咁即係利尿啦。利尿咧就有利排毒啦。咁蘆筍入邊咧有個成分叫蘆丁，咁呢樣嘢咧亦都可以咧就係降低我哋嘅血入邊嘅脂肪含量咁對於我哋嘅心血管咧都係咧有益嘅。咁茶啦。茶呢樣嘢咧，我哋中國人都知㗎啦，尤其是啲淡嘅綠茶咧，可以咧有利尿醒神咁樣咧就係排毒嘅作用嘅。咁茶入邊咧有啲芳香族嘅化合物，佢哋就可以咧就分解到膽固醇脂肪嘅。咁入邊咧亦都有一啲咧葉綠素啦，葉綠素咧亦都有助咧降低血管入邊咧嗰啲膽固醇入邊嗰啲脂肪嘅水平嘅。咁亦都因為茶係利尿嘛，利尿有利我哋排毒啦，增加我哋嘅腎小球嘅濾過率，咁對於腎咧亦都係有幫助嘅。即係其實都唔淨止係綠茶，我好似烏龍茶嗰啲都嗰啲都係綠茶嚟嘅，但係建議要淡要淡。太濃嘅茶咧反為不妙，因為咖啡因含量太高。頭先提過嗰3樣食品咧，咁的確咧對我哋身體係有益嘅，可以食。咁對於腎功能咧，都係某程度咧係改善，都有啲輔助作用。不過至於話佢哋能夠咧排走啲重金屬又或者咧對於腎病嘅病人咧係有改善嘅效果咧，咁其實咧就未曾有足夠嘅科研同埋臨床數據去支持呢種講法，所以咧唔能夠咧就依賴佢哋嘅。明白，都係輔助咁嘅性質啦。係啦。咁另外咧，我又聽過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咧，就叫做以形補形喎。咁其實咧係咪真係以形就可以補到形咧？好似我哋如果食豬腰嘅話，係咪真係對腎又可以有幫助咧？其實咧，我好多時喺啲中醫養生嘅湯水入邊咧，有時都建議病人咧用豬腰去煲湯嘅。咁當然咧就係相信佢係有呢個以形補形嘅效果。其實點解豬腎叫豬腰咧？咁因為我哋中醫有句説話叫做腰為腎之府咁所以咧咁呢個豬腎喺個腰嗰度嘛，咁所以就叫豬腰之腰，相信個名係咁樣嚟嘅。鹹味平性去入腎經，咁咧就可以咧有補腎壯腰嘅功效。咁適合邊啲咧？就腎虛啦，成日腰酸背痛啦，夜尿多咁樣咁呢啲人咧服用譬如耳聾耳鳴都係同腎有關啦。喺我哋中醫嘅古籍入邊咧，亦都提過豬腰呢一個功效嘅，《本草綱目》亦都講過嘅。如果咧腎虛有熱，亦都可以咧適宜食
豬腰嘅，咁證明即係話以腰補腰咧係有我哋嘅文獻中醫嘅文獻支持㗎啦。從現代醫學嘅營養角度睇啦，咁啊豬腰咧亦都係好有營養價值嘅，佢含有脂肪啦、蛋白質啦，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同埋咧有啲微量元素啊、鈣啊、鐵啊等等，同埋咧維生素 B1、B2，咁的確咧係有益嘅食品。不過要提一提，因為豬腰咧佢含膽固醇嘅量咧相對高嘅，每100克嘅豬腰咧入邊可以高到咧有480毫克嘅膽固醇，咁勁㗎！而且咧係以即係壞膽固醇嘅比例多嘅，所以咧就係不宜多食。唔好食咁多啦，適可而止啦。適可而止。所以咧，如果有腎病嘅朋友咧，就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咧，就千祈唔好亂咁自己去執藥，一定要尋求專業人士嘅協助，同埋睇下究竟食咩先啱自己嘅。今日好多謝 Dr. Choi 講咗咁多腎病嘅知識俾我哋知。如果大家喜歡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多謝你哋同埋支持我哋健康嗎，記住訂閱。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健康資訊嘅分享，就可以訂閱我哋健康嗎嘅頻道，撳埋呢個鐘仔。下次再見。